地方嘅公民有呢個責任感之類。講完就等於冇咗個國家咧咁樣。咁其實當然我哋唔知道未來發展某啲朋友好偉大嘅思想話我哋有國際主義咁樣世界大同咁樣冇晒國界即係按照錢翔先生所列出嚟嘅馬克思先生嘅定義，理論上馬克思先生嘅講法就係某天我哋係冇需要國家㗎啦，基於已經冇階級互相之間嘅即係剝削，咁階級嘅國家呢個歷史使命完結了啦咁樣。咁到時會發生咧？我唔係好知，不過我覺得有啲觀念上嘅地方咧，似乎我哋好容易將佢做一啲矛盾。即係對唔住，呢個係唔係問題嚟嘅，係一個即係有感而發啦，可能話係。係咪呢位彭老師？Just want to ask a question regarding South Africa. I am a late comer, okay, so I just heard about part of the speech. And then the question is talking about the national identities of South Africans. Now, you mentioned that there's 11 different national languages being taught in the countries. Now, to what extent that, the national identity, has already been, developed among the South Africans? To what extent, the challenges your country has to face, when you develop a national integration programs in such a, diversified ethnic groups, countries? 頭先後邊紅色衫嗰位。我喺大學就學過文學同語言學嘅。如果我講嘅笑話，大家唔覺有意見唔好見怪啊！2000年前，羅馬嘅大詩人 Ovidius， 英文叫 Ovid 啊，佢寫咗3卷詩集，教男仔女仔談戀愛。咁佢提出，你想人愛你，首先問下自己，值唔值得愛？大家好啊，我係朱少雄啊，我係做建造業嘅。我咧就我自己嘅背景咧，同阿程翔20幾歲之前應該好唔同啊！我喺大陸出生，我20幾歲咧大陸偷渡嚟香港嘅。咁偷渡本身即係隨氣嗰個政權啦，唔等於我唔愛國嘅我咁多年喺香港嘅感受咧，就係香港人咧其實係相當愛國嘅。咁我拉雜講咧就係正話咧，程翔引述嗰度嘅。即係大陸嘅對於國家嘅定義咧，我就好多年前我係有同感嘅，因為我朋友個外甥咧，佢喺大陸做緊銀行咧，佢想考大學大專啊，咁就要背嗰句嘢啦。佢話國家係階級調和唔到嘅產物啦。咁同樣嘅，我喺香港都有受教育，就係話生於斯長於斯啊，對國族於斯啊。咁由我哋嘅祖先係咁樸素嘅講法啊，我想象咧，我哋中國係未有階級，係已經有國家㗎。咁嚟講咧就你正話呢句説話咧，我睇套落個政權度得唔得咧？咁似地，似乎係得嘅，即係個國家用政權套落去啊。咁但係都唔通啊，因為改革開放之後，葉劍英喺79年宣布取消階級。同埋取消階級鬥爭嘅，咁樣你而家共產黨咁多年啦，經濟改革、政治唔改革，咁肯定係有啲好為難之處啦。咁我好同意程翔，好欣賞佢嗰個見解啊，就話喺而家大陸高唱又話飛船上天啊，又奧運成功啊，程翔咧能夠講出一個好嚴正嘅事實。就係呢個係一個腐敗政權，我自己係好相信喺一個不太長嘅時期呢個政權會解體嘅。咁我就算係講咁多啦，即係有啲即係有感而發，即係欣賞程翔嘅見解啫。咁最後加多句啦，咁程翔咧，我都知道好清楚佢係為咩事嘅，嗰件事啦。係啲賣國者係用國土去換取政權穩定嘅，咁我認為程翔係我哋嘅民
OK， 時間關係，我哋剔多一個問題咧，就俾翻嗰多位講者啦。大家好，係浸會大學學生嚟嘅。咁頭先陳冠中先生就提到哈巴馬斯嘅一個睇法，就話愛國呢樣嘢咧可以由呢個憲法做一個起點啦，做一個 reference point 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呢個睇法其實佢有佢嘅缺陷。咁我會覺得佢將一個人類，正如頭先鄭長先生講嘅嘢，將一個人類嘅情感嚟制度化咗，咁變咗好容易成為一啲執政者或者一啲野心家，利用呢個制度化嘅方法嚟控制咗人嘅愛國嘅情緒咁樣。咁當然好明顯嘅例子就係中國啦。咁中國嗰個憲法都有寫明啦，共產黨係一個憲制上面一個合理化咗嘅一個統治者咁樣。咁佢嘅憲法好明顯係每4-5年都會更改一次嘅。咁如果用呢一個憲法嚟做一個愛國教育嘅基礎嘅話，咁我哋嘅愛國嘅情感就變咗唔係好似鄭長先生講嘅自然地咁嘅流露，咁會變咗跟住憲法走。咁其實會唔會你覺得係一種好危險嘅舉動咧 OK， 時間關係，我哋交翻俾3位講者，有冇邊位想先回應？主席你決定啦。我決定啊，鄭長你先啦。咁我就即係盡量即係回答一下各位嘅提問啦。首先咧就係周教授，即係都經常拜讀你啲大作，即係而且我同你一個特點就係都係雙喜嘅茶客，記唔記得？你質疑我所講嘅嘢有冇過時？因為呢30年嚟，中國發生咗即係翻天覆地嘅變化，咁仲提翻呢啲嘢有冇必要咧？咁樣，我只係想講就係話前事不忘，後事之師。即係當一個政權唔願意去面對佢過去嘅缺失嘅時候，咁我哋作為國民就要不斷去即係提醒佢，就係話咧有啲嘢未解決嘅喎。乜嘢未解決嘅咧？49年之後30年嗰啲事好多都未解決，好多都未解決。你譬如我最近就係又是舉翻楊繼成嗰個例子，楊繼成呢個嗰本書講出呢個大躍進死3000萬人，3000萬人係一個咩概念呢？嗱，我想舉個例子就係話2002年世界衛生組織出咗一本書叫做World Report on Violence， 係第一次由世衛組織咧係專門研究 violence 嘅問題。咁佢咧就呢本書就講人類喺20世紀出現咗4場大災難。佢 define 大災難嘅意思咧就係話大規模嘅非正常死亡。咁根據佢嘅呢個 report 咧，呢4場災難咧就係2次大戰啦，一次就係蘇聯嘅30年代嗰個肅反啦，跟住咧就係中國49年到76年呢30年嘅政策。而根據佢聯合國呢個世衛組織嘅統計咧，呢30年嚟中國死亡